肯啊！早晨啊，遲咗嚟啊，唔緊要啊。唔緊要啊，我話說我都12點，我今日都係隨緣開台嘅。我都冇估到今日咁好天啊，有張天然嘅燈啊。係，我都估唔到今日會開台。今日我估唔到個天氣，我標題咪講話咩天氣不晴嘅。我頂，我又諗住我諗住天氣不晴，我諗住頭先去水族館行嘅，但係竟然冇落雨啊！竟然不落雨，所以變相而家去咗海灘。擔凳仔先攞個靚位，因為張天然嘅凳。哇！落啊！呢張天然嘅凳應該重大概8公斤。呢張呢嚿 OK， 希望冇阻到人哋嘅位置啦。哎呀！哦，哇，好重啊呢張凳。不過不情轉咗嚟香港，琴日好冇玩，好玩啦！琴日啊，好正啊！琴日冇落雨啊嘛，同埋都真係幾咁謝天謝地。落雨咧就會着雨褸聽音樂節咯，變到就咁琴日就大概我頭先好似尋日係1點零鐘喺個音樂節嗰個場地收台嘛。咁琴日就聽歌嘅，聽到10點搭8到啦，10點搭8到。咁啲人散場就去翻個係墾丁嘅夜市揾嘢食。咁我都係啦，我都係又喺個墾丁嘅夜市揾嘢食，都食咗啲，又食炸嗰啲地瓜球啊，又食。識唔到新朋友啊？冇啊，我自己唔敢啊。去到咁嘅年歲啦。早晨啊，早晨啊 Desmond 啊，正啊！我呢個方向咧就望嘅風景靚啲咯。咁如果轉喺呢邊咧就人多啲咯。睇大家係中意風景定中意睇人啊咁樣啦。起 fact 啊，話影到墾丁大家逼滿人。啲人係因為係嚟自個音樂節啊。大家睇翻唔知有冇啲新聞講關於尋日嗰個台灣祭咧，都幾多人。就因為咁多，因為有個音樂祭啊，所以先咁多人。咁我好似開台第一日係咪啊？第二日我開台即係嚟咗台灣開台第二日咧，去嗰個墾丁嗰個夜市咧，其實都大家睇到啦，都唔係太多都多人，但係唔去到咁嚴重啦。同埋就多人到好犀利嘅咁樣。因為有個音樂祭。咁地瓜食落梅粉，我食咗2次啦。我食咗2次，我前晚同埋琴晚都食咗啊，但係今晚唔知食唔食啦。係啦，好似頭先睇下澤多旅軍觀台都啲嘢唔算特別貴啊，我認為唔算特別貴，唔特別貴，因為本身啲嘢平啊，我估本身台灣啲嘢平，咁佢貴起上嚟都係平咯，我會咁啊，係咪咁睇啊？咁樣睇啱唔啱？我咁樣睇，即係
譬如香港買100蚊嘅嘢，咁台灣買50蚊啦。咁台灣再買啲嘢貴到都可能70、80蚊70蚊、80蚊咁樣啦。咁其實相對香港嘅100蚊都算高，都已經係算平啦咁樣咯。同埋我嚟旅遊嘅咁樣，嚟旅遊嘅話，旅遊嘅身份咧，咁我幫襯開貴極嘅都係貴幾日嘅啫咁樣 ，OK 嘅。大家見到我香港係咪好少使錢啊？係啊，我其實就不是十分窮嘅，咁都唔算過分，係啦。話說咧，而家好似諗落咧，好似有啲慚愧嘅，有啲罪疚啊！唔知點解好似做戶外台主咧，竟然有正職。而家好似有正職嘅戶外台主，好似都唔係太多。咁因為有正職嘅都穩定嘅份工都叫做咁樣，我覺得。所以我平時香港唔係咁多使錢咧，我唔係窮啊，因為香港使錢真係要諗過度過啊，所以好多時咧見到我唔使錢，我唔係十分咩㗎。大家課金支持我都中意嘅，係啦咁樣咯，我咁睇，係啦咁樣，所以輕輕鬆鬆咁樣咯。偶爾一個禮拜開1次台咁樣都好足夠啦，咁樣我認為好多都有正職。咁香港唔知點解好似香港啲戶外台主全部都好似失晒業咁滯咁，唔知點解好似好多有正職 ，OK， 唔知好似聽到啲有咩失業幾咩待業乜乜啊咁嗰啲，咁送外賣嗰啲 Kita 嗰啲算唔算正職我唔知啦。哇！啲浪好密啊！唔憂做，香港啲台主唔憂做。我唔知咧，我唔憂打工啊，意思係嘛？返咗大陸，唔知咧，唔知啊。我反而有份正職，好似成日要好似好穩定咁要開工放工嗰啲，好似始終好似做緊奴隸咁樣。每逢禮拜一啊咁樣，就話係禮拜一，每逢禮拜一啊咁樣係一個平日裏邊有日 off 咧，都算幾好噶啦，咁樣我覺得。禮拜一可以周圍去，我覺得禮拜日就周圍都多人，就我唔中意。係啦，咁禮拜一就攞咗嚟開台啦，所以就於是朱古力嗰啲算唔算我唔知咧，算唔算啊？做翻自己就夠，係啊，做翻自己。翻工嘅，如果翻工話唔帶自己情緒翻工嘅話，啲工都好嘅。簡單嘅工亦都有好處。啲人成日講話咩做人做事啊嘛，兩種方法噶嘛。咁做事歸做事，做人歸做人。咁就唔使太上心。唔使太上心。唔好似我咁一年只有4日年假，新年嗰4日，我自己開鋪頭，所以冇乜休息。我中意睇我台就係我嘅 style 好啊，多謝大家。係啦，咁我有每個禮拜有2日嘅假期嘅，咁一日就其中1日嘅假期咧，就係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我喺度搞乜嘢啦，做啲乜嘢啦咁樣啦。另一日咧，可能有機會係躺平啦，另一日假期有可能都可能無聊咁樣又走咗出街嘅。係咪？好浪漫啊！佢攞住紮花啊！係咪結婚啊？恭喜恭喜恭喜 ！OK， 唔係做人哋中意你點？
OK 啊，係啊。咁通常係咁嘅，你講得啱嘅，因為你永遠都唔滿足唔停啊入嚟睇嘅人。OK。係咯，其實有好多流量嘅人咧，就話要咩要刷流量密碼啦，咁嗰啲咯，可能就其實可能如果係刷起上嚟嘅話，刷啲流量密碼刷得開心嘅話，其實都好啦咁樣。但係我覺得係啦，都無謂嘅，為咗刷啲咩流量密碼咁樣去做一啲嘢咯。咁而家我其實海灘都係刷緊呢啲流量密碼嚟嘅，都算唔算啊？我都算係嘅，我而家做緊嘢都係刷流量密碼嘅嘢嚟嘅。但係我呢一刻其實呢個刷流量密碼嘅同時間都係我中意嘅嘢嚟嘅，咁樣所以都 OK 嘅。咁如果做啲戇鳩嘢、做啲弱智嘢咧，去刷流量密碼咧，我就可能未必中意咗自己。我話得閒影下右邊啊，得閒影下左邊啦。咁時間都差唔多啦，都12點就收台咧。收完台就又係翻去酒店沖一沖身，之後再去個音樂節啦。音樂節係1點鐘開始嘅咩？係啊，沖一沖身，頭先入咗3條褲。Take it easy, bro。多謝大家繼續享受大家嘅假期啊！仲未完嘅。從開台嘅話，個時間咧過得特別長嘅。開台嘅話，時間過得特別長啊！我覺得。我嚟咗呢個台南咧，其實都係第3日嘅啫，第3日嘅啫，都第3日嘅啫，係咪啊？第4日啊？諗下先，1、2、3，第3日啫，而家時間幾悠長嘅，幾好啊！開數今日5啦，第4日啊，我唔記得啦都。夜晚日頭，第一日係夜晚開台，第二日唔係琴日咩？琴日唔係係第4日啊！冇錯，多謝無帝咁有留心啊！係第4日啊！咁第2日就係全日嘅開台嚟嘅。琴日咧就係朝頭早開台啦，今日又係朝頭早開台啦，夜晚唔開噶啦。係啊，我都唔知時間，冇晒時間觀念啊，幾好啊！去旅行就最緊要就呢啲，忘記晒邊日打邊日咁樣，係咯，定係可以做直播作為理由，做啲唔敢得唔得啊？暫時唔敢住，暫時唔敢啊！我始終都係怕啲醜嘅人嚟嘅。咁再做耐啲咧，熟習下啦。個人應該會變嘅，我覺得個人會變嘅。咁樣多咗出街咁樣，多咗可能有必要嘅時候同人現場嘅人去交流嘅時候，咁會變嘅人會希望可以做到可以除咗同而家睇緊台嘅觀眾互動嘅時候咧，都希望可以喺唔影響到現場觀眾嘅時候咧，同啲現場嘅觀眾去交流啦。變咩？即係唔係變嘅，或者要做有都可能唔需要變，自然啦。來忘掉錯對，來懷念過去，曾共度患難日子，總有樂趣。話說尋日嗰個馬交嚟嗰個音樂祭嗰個人咧，都有唱廣東話歌，無端白事。唱下喺嗰個馬交嗰個樂團啊，喺澳門嚟台灣嗰個樂團啊，佢嚟唱歌，無端白事唱咗首咩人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多少友誼能長存。無端白事唱咗呢首歌，尋日有個喺馬交嚟嘅觀眾變態。好啦，前邊有妹豬啊，咁喺前邊有妹豬度收台啦，睇下邊個係開台先。澤多女軍館收咗台未？卡 Sir 定係澤多咧？
大家係啊，而家喺呢個台灣嘅墾丁啊，多謝大家收睇本台啊。咁喺收台之前，我睇下有咩人 follow 我先今日，多謝一下啦，咁樣多謝阿人啦。咁啊，呢個多謝完之後咧就收台啦，咁樣多謝 Y 人 Sonic 嘅 follow 啊，多謝阿 Devil 頭先俾咗啲小旗點我啦，多謝 Ninja 75嘅 follow 啦。多謝 Low1070嘅 follow 啊，咁多謝呢幾位嘅 follow 啊。今日一個短開嘅直播起飛嚇，走啦嚇，走啦，真的嗎？咩啊？扎多我睇下先嚇，準備起飛啊嚇，咁快？咦係喎，咦有冇啦？帶大家翻。我仲諗住帶翻大家由台南咧飛翻去福岡添，哇！今日好短喎，阿澤多嘅 trip 真係，佢好 wish 我覺得成件事好 wish 喎，真係機票好似去咗2日，有冇3日啊？兩3日到咗啫喎，日頭飛翻嚟翻香港咁樣，係咯，見佢而家喺飛機度喎，帶大家翻去香港啦，大家。唯有係咁樣啦，多謝大家收睇啊，拜拜啦！帶大家翻嚟香港啦，翻去香港啊，揾下卡龍斯啦。好，拜拜威啊，拜拜的士文啊。哇，係咯，願意係想帶大家帶大家去唔同地方旅行咁樣嘅。咁啊，澤多而家翻嚟香港啦。好啦，拜拜大家啦，再見的士文啊！再見 Ninja， 再見威威啦，再見無地啊，辛苦晒大家，拜拜 Gary Jackie 啊，拜拜，我財，拜拜 Eric 啊，拜拜 Eric。